教室 The Academy. Your complete attention! Hailey C, Ruby. And now something completely different. 歡迎翻到嚟今個星期嘅創業教室，我係 Ruby，隔離有 Hailey 喎。咁今個星期咧，我哋邀請咗兩位男士上嚟啦。咁嚟自 Mr. Rich 嘅喎，點解個名咁得意嘅？Mr. Rich 咧，其實係一個 brand name 嚟嘅啫。係。其實 Mr. Rich 嘅團隊後面咧就好多兄弟班嘅。係。咁我諗其中一樣好搞笑嘅就係我哋而家做緊一個係好傳統嘅生意 ，which is cookie 嘅 bakery 啦。咁但係其實成個團隊咧 core 嘅 member 啦係冇女性參與嘅，可以咁講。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亦都好得意嘅就係我哋全部都翻緊工嘅，全部都可以咁講話係臨記演員嚟嘅，包括 Mr. Rich 本人係啦。佢今日咧嚟唔到，因為咧最近新年農曆新年啲單就好多，咁所以佢身心都受創呢條嚟。咁就唔方便出嚟見人，同埋佢本身都比較怕醜啲係嘛？係。What do you think？係啊。係。He's a very shy guy。係咁係非常之開心，因為今日咧就請到即係叫偉君啦，一位就係 J 啦。咁啊兩位頭先都講啊，係全男班嚟嘅。咁你哋就其中兩位嘅 partner 喺度啦。但係其實可唔可以講下嗰個全男班有幾多人喺度咧？可以咁講啦，我哋個 delivery 咧個方式咧就係。嗰日收到幾多 Instagram 上面收到幾多訂單，我哋就會喺一個 WeChat 嘅圈子裏面抌出去，睇下邊個兄弟嗰日放工得閒，咁就走過去佢鋪頭樓上鋪嗰度攞咗啲餅，咁啊攞喺下面做 delivery 啦。咁點解大家都無償咁喺度加班咧？其中一個原因好簡單，因為我哋做嘅 business 咧。95%啊！據我最後見到嘅數字，統計數字，95%嘅顧客都係女性，兼且係90後嘅女性。咁所以呢樣嘢非常吸引嘅。係，所以就個個都爭住話，誒等我送啦，等我送啦，係咪咁樣咧？冇錯啦。係，都幾得意啊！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嗱，不如都同大家講下，其實我知道背後都有啲 story，點解會無啦啦有呢一個 idea 就話，咦去做呢一門嘅生意，而且係做一個 cookies 嘅生意咧？係啦，咁或者我咁講啦，雖然我當時就唔在場嘅，但我聽講據聞當事人講翻咧，就係舊年上半年某一日，咁就佢當時嘅太太、女朋友、未婚妻就生日派對，咁啊 Mr. Rich 咧就為咗 surprise 佢冧佢咧，就唔知道佢太太好中意食餅乾嘅，咁咧佢就閉門造車，請咗1個禮拜假，匿喺屋企嗰度上網揾咗好多 recipe 去研究，咁經佢苦心燥胃咁研究咗10款餅乾當時，點知一食就一發不可收拾，因為嚟到嘅嘉賓啦，好似我唔在場啦，咁但係 disclaimer 嚟到嘅嘉賓咧都冇人信係 Mr. Rich 本人焗出嚟，因為真係太香啦！阿 Hailey 你係聽講你係食過？係啦，我已經食過，咁啊非常之好味啦。因為其實真係咧拎到翻去咧，唔單止我自己喺度食啊，係啲同事都爭住喺度食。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啊開頭即係老實講，因為未試過，我唔知道係點樣嘅味道啊嘛。但係當你一拎到上手，打開個蓋，其實嗰下咧嗰陣香味就已經係湧出嚟嘅。所以呢個都係佢嘅吸引之處，可以講啊。係啦，冇錯。咁因為呢件事之後咧，其實都冇當過一個 business。咁看待，只不過就話好多女嘉賓就唔服氣，就話絕對唔相信係佢做嘅。咁於是有人就話咁算啦，咁啊不如試下喺 Instagram 度開個專頁啊，睇下放啲餅乾話賣有冇人買啦，係咪先？咁啊放咗，咦當時都唔係賣嘅，其實係半賣半送咁嘅形式。咁點知咦一開始有單嚟到，發覺咦唔係喎，全部都係年輕女性去買喎。咁所以一眾兄弟班就非常之有興趣參與幫忙。咁結果我哋就做下咁就斷續咁做咗幾個月之後咧，就發生咗件事，就Mr. Rich 同埋佢太太咧就鬧咗啲唔開心嘅事啦，咁所以佢就要治療情傷啦。咁我哋有人提議，即係兄弟班就提議話，不如算啦，你整下餅啦，即係唔好成日喺屋企病埋冇嘢做啦咁。咁佢唔知點解好中意烹飪呢樣嘢，好熱衷烹飪呢樣嘢，咁即係焗啦。咁佢焗得出，我哋就當然要即係撐落去啦。咁就個兄弟就輪流每日落去幫佢做 delivery。點知顧客咧係越嚟越吸引啊！咁所以就大家停唔到住去爭住去做 delivery 啦。即係越嚟越開心。其實嗰個，我覺得呢門生意咧唔係貨啲顧客啊，係貨佢哋啊。即係等佢哋自己又做得開心，然後咧焗嗰個咧自己又可以即係揾啲細藝去做下，又可以即係花啲時間去做下其他嘢咁樣。咁即係其實係佢哋嘅開心咧多於個顧客買到嘅開心。聽落去非常之得意啊呢個故仔。咁但係咪即係其實真係而家你哋
哋全部真係去落手做，全部都真係全男仔，一個女性都冇啊。Miss Rich 嗰邊廚房咧，佢請翻嚟嘅有冇女工喺度 pack 嘢咧？咁我就唔係太清楚。係。咁但係咧，我可以保證就 Miss Rich 咧，晚晚都冇嘢做就去咗佢媽咪嗰個樓上鋪嗰度整餅嘅。係。咁呢個我諗我哋大家眾兄弟班睇到都覺得好感動。希望故事後面嘅女主角聽到亦都會回心轉意啦。係，明白。咁in the meantime 我哋係玩得幾開心。我覺得呢樣嘢咧最好玩嘅樣嘢就係因為冇壓力。所以我哋做嘢咧，雖然呢一個好傳統嘅一門生意啊，整餅，但係咧，我哋其實係同非傳統咁去做。我哋一個好比較互聯網式嘅方法去做，因為成件事冇一個 centralized plan，即係件事跟住會點樣發展落去都冇人知嘅呢。係。咁但係譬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而家咧即係嘅餅乾嘅口味有幾多款咧？即係真係賣出街嘅。個餅乾嘅口味咧，其實係變變斷斷續續入邊嘅。之前咧10款裡面，我聽講咧出咗最早出，我未參與嘅時候就有7款。咁但係咧有啲味道就唔係特別受女性歡迎。咁我哋做嘢咧就比較以 data driven 嘅。咁我哋譬如翻到嚟見到 Instagram 後台好多數據，譬如啲買家 comment 話喂，呢隻唔好食，我想食多啲呢隻。咁我哋都會盡量，Miss Rich 都會盡量去聽嘅。咁所以而家就減到落去5隻款。但係咧，亦都會唔代表我哋一路會越縮越少。因為有好多女性顧客咧，亦都會有要求嘅。例如啊，我可以講 share 俾大家嘅就係其中有一門呼聲好高但好難研究嘅，就係一個大家要求嘅做出嚟 Starbucks Green Tea Latte 嘅味道。咁呢樣我哋都我知道 Miss Rich 研究咗2個月㗎啦。但係一直揾唔到一隻 Starbucks 口味嘅綠茶粉。如果聽眾朋友大家知道 Starbucks 用邊一隻綠茶粉嘅話，亦都可以上Miss Rich 嘅 Instagram 上面話翻俾我哋聽。咁呢個，但係譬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而家現有嘅5種口味有啲咩口味喺度咧？好香到殺死人嘅咖啡啦。跟住有一隻朱古力杏仁啦。咁另外仲有所有女仔鬼見愁嘅新西蘭特濃牛油啦。另外仲有一隻就係朱古力棉花糖。朱古力棉花，其實我自己食嘅時候咧，我都幾中意啲有啲口感嘅一啲味道。咁所以我之前我都有問佢呢隻係咩味啊？我又唔識分邊隻揀咩邊隻啦。咁但係咖啡味咧就係即係我見好多唔知即係女士唔單止喎，嗰啲男士咧個個都爭住食咖啡味嘅。咁所以可能男仔又即係有啲個口味又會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咧，譬如好似而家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喺你哋嘅大部分嘅接嘅單入邊咧，係咪而家主力都係靠係喺 Instagram 入邊去接嘅單為主咧？基本上90%幾，我唔敢講話99啦，但95以上除咗熟客去買之外，都喺 Instagram 上面接嘅。係啦。咁呢個 online 嘅 marketing 對於你嚟講，其實係咪都係你哋本身都希望去做呢一樣嘢嘅咧？頭先我都講過啦，就係最初放喺 Instagram 上面都係一種無心插柳嘅行為。咁但係後來發覺原來 Instagram 上面係真係有好多潛藏嘅食家喺度。咁可以唔誇張咁講句，我哋 Miss Rich Bakery 上面而家 following 嗰啲 fans 咧，啲粉絲咧，有好多都係本身係食評家嚟嘅。咁我哋好容易睇到呢啲人嘅 follow 啊人數係幾千人啊咁樣，你知道唔係平凡嘅人。咁無形之中真係靠口碑去推動嘅。咁當然啦，我哋我入局就係因為本身 Miss Rich 覺得佢過嚟同我講話，喂，不如你不嬲喺蘋果度寫開雲籌網絡嗰個專欄，咁講都好多講 marketing 啊 internet 嗰啲嘢㗎啦。咁你又好熟 O2O，咁可唔可以幫我諗下點樣可以做大佢輻射到成個亞洲啊？咁所以不諱言講句咧，之後會有一啲 marketing 嘅 campaign 出嚟做嘅。咁但係現階段真係我覺得好成功嘅一樣嘢就係喺香港居然可以淨係靠 Instagram 做到呢度，做一間樓上鋪，靠兄弟班去做 delivery 係一個奇蹟嚟嘅。多謝大家支持。咁呢一樣嘢當然都非常之緊要啦。咁嗱，轉頭翻嚟下一 part 咧，我哋會繼續同兩位傾下㗎。翻到嚟第二節嘅創業教室啦 ，Ruby 隔離繼續有 Hedy 同埋我哋今日兩位嘉賓啦。咁咧嚟自咧 Miss Rich Bakery 咁嘅。咁頭先佢哋講到啦，就會有幾種味道唔同嘅，大概而家就有5種啦現行。咁其實咧包裝上面有幾多款咁嘅咧？而家其中有大、中、細3隻款嘅。咁可以咁講啦，包裝上面一開始咧就頭先我喺第一節都講過啦。
就之前我哋唔係點有 centralized planning，咁所以咧啲好多嘢係 makeshift 嘅，嗰啲罐咧我哋只不過喺淘寶上面揾翻嚟嘅啫，咁都可能係錯有錯着，因為啲罐咧比較粉色，咁就對女性嘅買家嚟講咧比較討好，但係我哋亦都喺呢段時間收集咗好多意見，咁所以咧啱啱講得好，就係會準備喺農曆新年之後望完呢個高峰期啦，情人節之前我哋再出一個升級版，咁到時咧圖案各方面咧就會出自我嘅手筆啦。咁但係譬如好似話其實有冇話咧除咗係罐裝嘅包裝之外，仲有冇啲其他類型嘅包裝嘅咧？而家有散裝嘅，係有塑膠袋包裝嘅。咁但係塑膠袋包裝，我哋發覺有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佢送貨嘅時候拎得多咧啲，因為我哋兄弟班男士啊，咁衝下嘅話，就試過有時去到地鐵站發覺哇壓碎晒，就唔係幾好。咁所以袋裝咧好多時候都係喺樓上鋪上面等啲熟客上嚟買嘅。咁罐裝嘅就會比較多啲。咁但係譬如好似話嗱，即係頭先講啦，以罐裝同埋單獨包裝睇，其實我想知道散裝嘅時候買係咪即係話可以買單一口味啊，定還是唔係喎？其實都係5種口味都有齊晒入邊咧。你問得好好，散裝嘅話咧，啱啱都頭先都講過，大部分係熟客、回頭客。咁所以咧，全部都係單一口味嘅。單一口味嘅。因為我哋發覺有好多女仔係淨係中意獨沽一味嘅啫。淨係中意某一種嘅味道咁。冇錯。但係譬如好似話嗱，有冇客人話，哎呀，我真係咧想買罐裝，但我又真係淨係中意嗰隻味啫，我又想買多啲嘅，可唔可以淨係全部成盒都整晒嗰隻味俾我啊？有冇人咁樣要求咧？有㗎。有係咪？咁但係我哋呢方面咧就Mr. Rich 捉得比較緊啦，因為我哋嘅 committee 之前開個會就係話，其實做生意咧亦都唔可以話。完全唔去分析，顧客話要咁，你就完全俾晒呢樣嘢佢，咁咧亦都唔係咁 make sense 嘅，因為management 嘅一個工作咧就係去分析乜嘢嘢係最為顧客服務。如果顧客有時話佢淨係想獨沽一味食一隻牛奶食一隻牛油味嘅話，我哋要考慮到大罐全部裝晒牛油味嘅話，可能好快就會食到好厭㗎啦，係因為好膩嘅，好有膩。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就唔可以咁滿足個客戶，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曲奇餅始終都係零食啦。咁我哋係唔建議顧客一次過食啲大罐，仲要係食最 rich 嗰隻口味咁樣嘅。咁所以我哋之後可能都會考慮推單一口味，但係可能就會係細罐2隻最好食嘅味道，最多人demand 嗰2隻味道咁放去咯。頭先有提到咧，就係話嚟緊希望係自己設計一啲罐上面嘅包裝啦，或者一啲圖案等等啦。會唔會即係到時諗呢一啲嘅類型嘅圖案嘅時候，會唔會或者啲顏色啦、選用方面都希望係用翻啲即係我哋都係女仔為主㗎，即係吸引女仔嘅顧客為主嘅顏色或者圖案咧？都係㗎。咁呢段時間因為新年前啦，咁就好火，咁變咗往常嘅嗰種 delivery 都唔係咁 work，而家要訂貨嘅，基本上全面都要。咁訂貨嘅同時，我哋就會開始搜集下忠實客戶嘅意見。我哋請咗個設計師，咁都係請翻90後嘅設計師，因為只有90後先了解90後嘅心理。咁我哋已經係老古董嚟啦，可以咁講。我哋就我 design 咗一個 series 嘅 3D rendering 嘅罐啦，咁影晒相，咁到時可能會放喺 Instagram 上面俾客戶去揀佢哋中意邊一種包裝。咁工場喺工場嗰邊，我哋已經傾好咗啦。咁譬如就會 manufacture 啲新嘅罐出嚟啦。咁其實都好快啦。但係我想知啦，嗱，老實講而家咧你就即係大部分顧客都係以90後嘅為主啦。有冇話其實我都希望唔止90後㗎，即係我希望其實係其他嘅年齡層嘅人都會想能夠嘗試到呢一種嘅餅乾，同埋知道佢佢真係好味㗎喎，咁樣咧？呢個我諗要大家開會決定啦，同埋可能現階段呢個情況咧，靠兄弟班咧，可能要呢件事要放一放先。點解？因為大家都係冇領薪水去義務幫 Mr. Rich 服務㗎，幫佢醫療情商。咁另一樣嘢就係，如果個 customer base 唔係咁多90個女仔嘅話，而變咗係家庭用戶嘅話，會唔會又會變咗有好多兄弟突然之間冇晒幹勁咧？咁我哋係咪要去請多啲人去做呢個 delivery 咧？呢啲都要考慮啦。咁但係有冇話，譬如好似其實咧，即係喺而家，譬如頭先即係提到啦，其實個曲奇餅咧嘅嗰個量多嘅時候咧，其實即係要用嘅工具咧，都係真係比較多嘅。咁而家會唔會其實喺工具上面都已經增添咗好多，或者係依工場上面都要花即係多啲時間啊，或者多啲嘅位置擺一啲材料啊等等嘅嘢咧？呢個絕對係有嘅。咁由
幾個月前嘅佢喺屋企度用一個 oven 去焗，到而家最近據我所知係已經去到4個 oven 㗎啦。咁同埋4個 oven 咧都係 double 呢個 home oven 嘅 size。咁喺餐廳個廚房嗰度焗啦。之後我哋有 plan 會搬去工廠大廈，which is 已經睇緊地址㗎啦。到時可能仲要再 double 嘅 capacity。係啦，咁但係具體情況咧，我哋都即係做生意，始終有少經驗啦。我哋出咗嚟社會咁多年，咁咧就會唔會好似太年輕嘅年輕人咁盲中中嘅，咁都要睇睇。譬如話可能而家有 seasonal factor，過咗情人節，過咗年之後，會唔會突然之間個 demand 又 drop 到晒嚟咧？咁我哋會可能 prefer 睇多啲 data point 之後先去做一啲決定咯。係，咁而家譬如可能你哋而家有嘅一個上樓鋪啦，其實嗰個位置大概喺邊，同埋係咪即係因為佢個地址冇咁方便啦，所以即係可能大部分嘅單都要選擇要喺地鐵站交收咁咧？其實都唔係嘅，因為我哋會考慮到就係顧客嘅一個 customer experience。咁我哋覺得去到地鐵站做一個交收咧。俾到人哋一個感覺就係我哋尊重顧客嘅方便，因為如果香港咁大，個個你都要叫佢去到佐敦，亦都唔係地鐵站隔離嘅地方，仲要上2樓去攞貨嘅話咧，有好多人係未必會為咗一罐曲奇餅而走過去。咁可以好慶幸咁講咧，就係話頭先都講過啦，散裝包裝單一口味嘅咧，全部都係擺咗喺佐敦茶樓嗰邊嘅。咁而家都見到多咗好多顧客直接過去嗰度攞貨㗎啦。咁但係要考慮到一樣嘢就係，一開始當顧客唔係好熟悉你，而係透過 Instagram 揾到你嘅時候，係啦，點樣盡量去 lower 前期嗰個顧客嗰個 confidence 嗰個即係信任成本啊，所講。咁我哋覺得 delivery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即係盡量建立一個好啲嘅第一印象咁樣，令到佢哋習慣啲咁樣。係啦。係，咁但係譬如好似話嗱，當你量多嘅時候咧，即係可能或者之後啦，個量越嚟越多啦，宣傳渠道即係可能亦都係比較多啦。咁多人知嘅時候咧，可能真係未必可以下下都放工又要走幾個地鐵站咁樣，又要去交收咁樣噶咯，係咪咧？係㗎。咁頭先我哋都講過啦，之後可能有個 expansion plan。咁我哋着眼嘅咧就係可能第一站韓國。咁有幾個原因點解我揀韓國嘅個市場嘅？第一就係因為而家韓流當道啦。咁其實唔淨止香港㗎，亞洲好多唔同國家嘅人都會去韓國呢邊shopping 朝聖嘅。咁所以同埋喺韓國嗰邊啦，online shopping 嘅文化係比較繁榮啊。咁所以如果我哋喺嗰邊可以建立到一個 distribution centre，而啱啱好似阿希莉你講到嘅就話，我哋喺嗰邊好明顯唔可以再靠 on ground 嘅 delivery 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係同某啲咖啡廳，譬如三清洞啊嗰邊有啲獨立嘅韓流系嘅咖啡廳咧，傾緊到時會擺啲專櫃喺嗰度寄賣啦。咁樣嘅情況。咁如果呢個方法 work 嘅話，喺韓國 work 嘅話，我哋都可能搬翻過嚟香港。但香港有另一個難度，就因為咧，除咗 Starbucks 同埋 Pacific Coffee 呢啲比較大嘅連鎖式咖啡廳之外咧，比較少呢啲小資嘅獨立系嘅咖啡廳。咁所以呢方面到時要點走咧，就亦都要睇睇韓國嗰邊嘅經驗。係，咁當然啦，即係累積多啲經驗咧，對即係之後嘅發展咧，一定係有更加好嘅幫助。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去即係等你哋嘅餅乾係可以去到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咧，咁當然係最好啦。咁當然大家如果咧有興趣啦，想去試下究竟即係咦頭先我哋講咁好味嘅餅乾，究竟係點樣揾咧，同埋點樣買嘅話咧，咁可以上去 Instagram 度睇下喎。係啊，咁可以搜尋翻 keyword Mr. Rich Bakery 就會揾到佢哋㗎啦。係啦，咁今日咧多謝晒兩位咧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再次咧唔該晒你哋嘅。多謝晒 Haley 同埋 Ruby。